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係喺呢個市場上面最廣泛去用嚟分析一隻股票嘅一個指標。你冇估錯，呢個指標就係市盈率，亦都係我哋所稱為嘅 PE ratio 啦。最簡單去解釋 PE ratio 嘅一樣嘢就係表面上究竟呢間公司係平定係貴呢？喺呢段片上面，我將會同大家講下究竟乜嘢係 PE ratio， 究竟我哋點樣先至可以運用 PE ratio 去幫我哋去有效咁樣去評價一間公司呢？事不宜遲，即刻去片。大家好，我係阿 Ted， 今日想同大家講嘅係 PE ratio。PE ratio 係一個喺呢個股票市場上面最廣泛用嚟評價一間公司最基本嘅一個指標。基本上 PE ratio 就係透過比較一間公司喺呢個市場上面每股嘅股價以及喺過往12個月每股嘅盈利得出嚟嘅一個指標。題外話 EPS 即係每股盈利嘅意思，就係透過比較一間公司每年嘅淨收入同埋佢哋喺呢個股票市場上面有幾多股嘅股票，話俾我哋聽每一股究竟創造咗幾多嘅利潤出嚟呢？如果 EPS 嘅價值越高嘅時候，證明佢哋嘅利潤越高。如果佢哋係蝕緊錢嘅話，呢個就會係一個負數。EPS 係一個好重要去話俾我哋聽呢間公司究竟賺唔賺錢嘅一個指數嚟嘅。不過翻返去 PE ratio 先，基本上 PE ratio 就係話俾我哋聽，假設一間公司嘅收入不變，我哋要俾幾多錢先可以買到佢哋1蚊嘅利潤翻嚟呢？好似 Intel 呢間公司咁樣，佢哋依家嘅 PE ratio 大概為 8.8 左右，即係我每俾 8.8 蚊，我哋就可以出年期待到有1蚊嘅收入得翻嚟啦。聽完啱啱所講嗰啲定義之後，可能都仲有啲19999，唔知講啲乜嘢咁樣係咪？我哋而家再嚟一個例子，如果我哋而家有兩間公司，陳仔士多同埋強記士多，佢哋兩間公司嘅價值都為50萬，但係陳仔士多佢哋嘅盈利大概為10萬蚊左右，而強記士多為5萬蚊。如果唔計其他嘅因素，純粹淨係計呢兩間公司嘅價值同埋佢哋賺嘅錢，你可唔可以話俾我聽呢兩間公司邊一間先係一個好啲嘅交易呢？你唔做任何嘅計算，你都可能會同我講到陳仔士多係一個好啲嘅交易。兩間公司嘅價值一樣嘅時候，陳仔士多係可以賺到更加多嘅錢。如果我哋用 PE ratio 去睇嘅話，陳仔士多嘅 PE ratio 大概為5左右。而強記士多嘅 PE ratio 就會係10。喺陳仔士多同埋強記士多呢個例子上面啊，佢哋可以話俾我哋聽，一個低啲嘅 PE ratio 可能係一個比較平嘅交易，對比起一個高嘅 PE ratio。啱啱講嘅例子其實同股票市場上面嘅原理係一樣嘅啫，只不過運用 PE ratio 嘅時候，喺股票市場上面，我哋係每一股咁樣去睇。如果喺公式嚟睇嘅話，我哋會知道一個低嘅 PE ratio 嘅意思，即係話呢間公司嘅股價係比較低啦，相對於佢哋嘅盈利，即係亦都可以話俾我哋聽呢間公司嘅股票價值係可能俾人低估咗啦，係比較平啦，或者做緊特價嘅。而相對地啊，一個 PE 值係比較高嘅時候咧，就可以話到俾我哋聽佢呢間公司嘅股價係比較高啦，相對於佢嘅盈利。即係話呢隻股票係比較貴啦，佢哋有機會係俾人高估咗嘅，其實就係咁簡單。但係點樣先知道一間公司嘅 PE ratio 係高定低呢？最簡單嘅方法就係用呢一間公司嘅 PE ratio 同行內嘅其他公司進行比較，又或者將行內嘅一個平均 PE ratio 係幾多，去話俾你聽，你嘅呢一間公司個 PE ratio 究竟係高定係低呢？咁你就可能會問啊，我揀股票嘅時候，咁我咪純粹就係揀一啲低 PE 值嘅股票咪得咯，全部都做緊特價啦，咁樣係咪？咁啊最簡單啦。點解啲人仲會嘥錢走去買啲高 PE 值嘅股票㗎？都冇解嘅。最主要嘅原因啊，係現今資訊科技咁發達，你要嘅資料全部喺網上面都揾得到㗎啦。你要一間公司嘅資料要幾詳盡有幾詳盡，你要佢哋概念要幾創新有幾創新。當一啲嘅投資者或者分析員做完研究之後，佢哋發現有啲股票，即使佢哋依家唔賺錢啫，佢哋將來嘅發展潛力係可能係好大嘅喎。就算佢哋冇預知能力都好，就係因為呢啲嘅資料啊，令到佢哋都可以預測到佢哋將來呢一啲嘅公司未來嘅方針會係點樣樣嘅。就係因為呢啲嘅資料同埋呢啲嘅預測咧，造就咗一啲股票嘅股價有唔同嘅動向啦。而 PE ratio 正正就可以話到俾我哋聽，究竟呢個廣大嘅市場係究竟點樣評價呢一隻股票嘅價值嘅咧？同埋啊，投資者願意俾多幾多倍嘅錢去購買呢間公司嘅盈利呢？呢個情況下，一個低嘅 PE ratio 有機會係話俾我哋聽，佢哋嘅股價雖然係平，佢哋嘅 EPS 可能係高，但係投資者認為呢間公司嘅發展潛力可能係未必咁大啦，對佢哋嘅前景可能冇咁理想。相對地啊，如果一間公司嘅 PE 值係高嘅話咧，投資者對呢間公司嘅發展前景係好大信心，佢哋願意俾多啲嘅錢，
都希望買到呢一隻嘅股票，希望佢哋嘅收入會喺將來大幅度咁增加。我哋可以以 Intel 同埋 AMD 作為一個例子啊。Intel 依家嘅 PE ratio 大概為 8.8 左右，而 AMD 嘅 PE ratio 大概為165啊。呢一個係高到癲嘅 PE ratio。喺呢個行內嘅半導體產業裏面，平均嘅 PE ratio 只係20左右㗎咋。AMD 嘅 PE ratio 係165嘅時候，證明咗投資者願意俾好多嘅錢去買佢哋嘅將來嘅增長。喺另一方面啊 ，Intel 如果喺收入上面比較，佢哋嘅收入係高過 AMD 10倍有多嘅。而 Intel 嘅 PE ratio 咁低嘅原因，有機會佢哋係做緊特價啦，亦都有機會係投資者對 Intel 未來嘅增長係冇咁大嘅信心，所以佢嘅 PE 值先會咁低嘅。跟住落嚟講嘅呢個例子，佢嘅 PE ratio 簡直係同天比高有得比啊！呢間公司就係 Tesla 啦。Tesla 唔單止係一間電動車嘅公司，佢同時亦都係一間能源儲備同埋生產嘅公司。而喺未來世界，往往都係趨向住可持續發展能源嘅技術，而 Tesla 正正就係擁有咗領先住佢哋競爭者10年以上嘅技術同埋經驗啊！而投資者正正就係睇中咗呢一點。佢哋認為 Tesla 喺將來嘅發展係可以好龐大嘅，就係呢一點令到佢哋每一日嘅股價都喺度升緊，同時造就咗一個748嘅 PE ratio 啦，係咪好犀利呢？不過呢間公司嘅未來發展係真係好值得令人期待嘅。好啦，今日就講咗乜嘢 PE ratio 啦，基本上 PE ratio 就話到俾我哋聽，究竟呢隻股票係俾人高估咗啊？同一時間啊，投資者會唔會認為呢一隻股票未來嘅發展潛力係好高呢？而一個低嘅 PE ratio 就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呢一隻股票有機會俾人低估咗。同一時間啊，有機會投資者認為呢一隻股票嘅發展潛力係冇咁大嘅。但係我哋唔可以純粹就係睇一個 PE ratio 去成為一個買唔買呢隻股票嘅原因，因為最主要嘅地方係佢哋嘅增長速度高唔高。而佢哋嘅增長速度高唔高，佢哋嘅發展潛力好唔好呢？就要透過你理唔理解呢間公司嘅方針同埋佢哋嘅營運去制定出嚟嘅。如果大家中意我呢條片嘅話，一定要記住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我哋下個星期再見。